crash out。好，夠快啦，梗係。3、2、1，開始。耶！跳跳跳跳跳跳！啊啊！哎！嗰就輸咗，因為咧，我留意到咧，係因為覺得見到。最後30秒左右，而家都喺度落。最後7秒，最後6秒、5秒、4秒、3、2、1，好，恭喜輸咗。果然係咁樣。好，歡迎各位加觀眾同埋選手嚟參加我哋呢次嘅嗰個，咁我哋場地分為有6 part 嘅，我哋要鬥快到終點，睇下邊個先可以成為最快嗰個獲勝者啊！好，我幫佢哋計。哦耶！小心小心！哎呀，係啊，小心小心！因為咧，其實咧，好多人咧，佢反而會更加重咧，咁佢咧就會跌落去。所以咧，我建議咧，即係咧，你就用後腿，即係咧，我咧就用前，咩意思？即係你咧，一係咧就快，一係就慢，唔好咧又快又慢咁樣。哎哎！太難啦，好難過到關。唉，唔緊要，睇一個，同埋玩一個。請放入。哦，彈到人就得啦。唉，要快燈，等下等陣。就都唔想等你，算啦，去玩最後嗰個先。你話係咪啊？咁簡單嘅嘢，哎，我以為嗰個都有結果。咁簡單嘅，呢個有啲難度咯，有一啲濕嘅。上面呼。
又輸啦。好，其實好難。攞埋最後嘅冠軍。哎，好，得啦，冇電啦，好，最後恭喜我成功。唔係啊，睇我好似好有上咗線，好上線。又我睇下先，全部都咁刺激嘅。死人話咩？我都係隨便揀啫，我都唔知有咩啱我。好，下次唔該啦。如果你真係要咁樣咧，我唔係咧，唔可以咧打一巴掌，嚇死你哋！啊？嚇？打到人就好厲害啦咩？我真係好似搞到好厲害嚇，乜鬼意思？嚇死你！乜咁都得嘅？嚇死你！哎呦，你都幾識用喎！嚇死你！什麼波都拍死你！我拍死你啊！真係一叫你成日拍我，哼！即係我贏翻一個。人呢？人呢？哎呀！哎呦喂！是的，還有冇嘢落先？呢個點玩㗎？都唔夠高，但我冇講。唉，我都係淨係喺講價錢。嘿嘿嘿嘿，咁我講得好簡單咯，就咁簡單。哇，咁簡單嘅，點會跌啫，大佬？嚇！我啱啱又打落去啊！喂！趁人哋過關嘅時候。
我唯有得入咗導彈，俾人打第二次，唔係第二次，應該係第四次。怕死，怕死，怕唔死啊！都唔應該咯，應該，喂！係的狂關。咁都得，好跳啊！唉，咁簡單，佢話唔好講啦。好嚟啦，真係好難打咯，跳，小心，係啦，冇錯，出嚟嘅時候行啱啦，喂，哭死你啊！過上好嘅，過數，或者看，哦，不想說啊！玩個遊戲都幾麻煩。你故意的吧？哎！哈塞！差啲害死咗，咩叫佢亂玩？都唔應該咯。好彩提前咗啫，今日真係慘。我睇下面有冇人先，冇嘅。可能因為佢哋太愚蠢啦，都未過到呢一關。好，我哋智商有幾高啫？不過其實都唔係靠智商，係靠佢嘅智慧，究竟係點樣跳過去，點樣去完成？唉，咁簡單，點會錯啫？唔係點會跳錯啫？全部都係真嘅啦！哇！嚇死！嚇死！小心啲，唔好跌，跌咗咁就一切虧勞都咁樣完咗。扣咗1滴血，扣咗2滴血，扣咗3滴血。好，問題唔係幾大，唔好跌落去就得㗎。哎！慢慢先，唔好跌。以後就真係跌落去。好，我跳去先。哇！多謝晒我先生。我企中間唔得。喺小朋友面前
時候唔講粗口，個人就唔想就可以跑幾年。passing， 真係啊，叫你拍我啊，拜拜，重新通關啦你。喂。What？ 給3人的巴掌。What？ 所以為咗再通關前，真係我真係幾啲就。拍我巴掌啫！我的手，個個都拍，咁我都拍。哎！咁都得。Yes， 扳回一局。睇先啊！既然我都過唔到關，你哋都唔好過關啊！得心！Yeah, ready. 一點啊 ？What？ What？ 嚇咁都得？係咯。嚇死啊！有時咧真係好想鬧人，唔係我嘅問題，係佢自己嘅問題。哎！你贏晒咯！3人嘅巴掌，哎呀打錯咗添。不過佢都係我嘅錯。有時咧，屈，我真係太 bug 啦，不應該啊！要找跟你玩啊 ！Left, fight and go。啊！呢個應該好簡單啩？係咯，咁跳上去啫嘛，咁無聊嘅。咁都同我哋安排，係咯。咁我過唔到關，我就係。幾高啫？不過咁樣真係好無聊，有冇人啊？有冇人俾我3巴掌啊？喂！莫生氣，莫生氣，反正到時都要摧毀。喂，打嘛，喂，打嘛，好得。係咯，比較多個事咯，或者係覺得，好啦，什麼不得絕啊，不得。嘿嘿，希望冇即刻俾人打巴掌。炮，
喂，你啊，唉，點解唔係你打先？喂，係得打叫你打我，我一個人打你。我厲害吧？你那手臂英文歌。真的很上瘾。楼下，楼下。我地方回去了。我真係我喂，你係咪手痕嘅？咁中意打人哋？叫你打人哋啊！你打錯咗添。我。喂，打嘛打嘛打嘛！我就唔信啦，呢次真係。你那是什麼歌？我真係有啲唔信啦。我24分鐘啦，都幾識停時間嘅喎。係啦，手邊咩嘅手？喂！喂，得咪得？收夠39咋？10點。睇咩睇啊？好，我就唔信啦。1、2、3、4，好，當冇講。1、2、3、4。係啊，竟然得。
喂！好啦，就行到呢度啦。哇！千祈唔好跌啊！如果唔係嘅話就慘。哇！呢個人竟然諗住玩我，真唔識。大家有巴掌啦！哇！自己跌埋落去，太好啦！不過啱啱後面應該無端端跌咗落去，嘥晒啲手電。差啲跳出格，哇！啱啱真係差啲跌，哇！小心啲先，呢個位好難跳。好，暫時一齊還好。呢個啊，死人唔同啊，唔緊要。好啦，我真係服咗，都冇人嘅。Hello。我真係服咗咧 Roblox 嘅呢啲好型嘅英文歌，我唱一次都算啦，我不停重複。Hola, era tercera sobre mobile de sol. Y nadie estaba cosa, joba corazón. 唔係嘅話就唉，兜嘛，喂，都唔係着得。幾時可以到終點？睇下先，我仲有幾格。咁都得，好唔玩，走，拜拜。我真係跳。睇下，一跌咧要重新嚟過咧就話啊，我特登㗎，我影片就要完結啊！哎呀，好，今日嘅影片就到咁多啦。如果大家仲想睇更加多嘅影片咧，或者係關於我呢啲 Roblox 嘅遊戲咧，都可以喺評論區留言後話俾我聽啦。同埋都可以點讚同埋係可以關注。Please click like and subscribe。OK， 咁今日嘅影片就到咁多啦，係希望呢條片可以滿足你哋嘅好奇
下课好了，拜拜。